整豬手到底係先飛水好食定直接落鑊炒好食呢？如果你隻豬手直接用清水嚟飛水嘅話，咁啊真係笑甩人隻大牙啦！作為一個廣東人啊，我夠膽講99%嘅老廣對豬手都情有獨鍾嘅。嗱，唔好以為豬手好難整，你只要屋企有個電飯煲搞得掂噶啦。今日我教大家整翻一道好特別嘅有椰香味嘅電飯煲焗豬手，同你以往食過嗰啲都唔同嘅，花幾分鐘時間學識佢啦。呢一道五指毛肚焗豬手電飯煲嘅做法就非常簡單，整出嚟嘅味道比出面買嗰啲更加之好食噶噃，鹹香適中，椰香濃郁，就連80歲冇牙嘅阿公阿婆都可以食到嘅。諗起都流晒口水啊！其實方法好簡單，3個關鍵嘅步驟，打醒12分精神。睇好啦，第一，用執翻嚟嘅鹹豬手刮乾淨佢啲胳肋底毛，之後就執乾淨佢表面嗰啲污糟邋遢嘢再斬成一嚿嚿，咁樣容易入口得多嘅。嗱，我哋自己喺屋企唔識處理嘅話，咪叫菜市場嘅豬肉榮同你處理好咯，咁快得多啦。然後用高度嘅白酒捽洗一次佢表面，咁樣可以去除表面嘅生臭味。第二步噃，攞凍水放呢一個蔥薑，加少少高度白酒，切記唔係料酒噃，係白酒大火將個豬手煮滾之後就將上面啲泡沫撇咗佢，咁樣將個豬手撈出嚟，用溫水噃清洗乾淨。記住一定要用溫水洗，唔好用凍水如果唔係一陣你焗出嚟啲豬手硬到你咬都咬唔喐噃。第三步，重頭戲嚟啦，認真睇啦，呢一步係豬手好食嘅關鍵嚟嘅。洗好嘅豬手落生抽、蠔油同埋1包呢個星級酒樓都喺度用緊嘅五指毛肚調味粉，佢係我哋粵菜大師傅用五指毛肚磨成粉呢個比例好正宗嘅，再加翻成包呢一個五指毛肚粉落去啦，2斤嘅豬手你就用1包五指毛肚粉就得噶啦，食得鹹噶啦，你咪加多夠2包咯。之後其他乜嘢調味料味精鹽糖都唔使再俾噶啦。跟住落嚟加一殼本地不醃嘅花生油，冚唪唥捽勻佢，之後響電飯煲底輕輕搽一層油，鋪翻層薑蔥，醃好嘅豬手抌晒落去，剩翻啲醃料醃汁倒晒落去噃，一滴水都唔使俾，按正常煮飯件啦。大概50分鐘之後就有得食噶啦。關鍵在於呢個五指毛肚調味粉經過我哋酒樓無數客戶一致好評嘅。調出嚟嘅味道，整出嚟嘅豬手顏色真係非常之靚仔噶，椰香味濃郁，鹹香到啦，啱啱好。好多顧客喺我哋呢度食完之後，佢都要帶翻3-5包翻屋企自己整嘅。就算你從來都冇落過廚都可以整到椰香味濃郁、軟腍多汁，食到舐舐脷嘅五指毛肚焗豬手想食我哋呢一道同款味道嘅餸你就點擊我左下角頭像啦。呢度有個櫥窗睇到未我哋呢個五指毛肚調味粉就擺響裏面俾你噶啦。趁住廠家有活動噃，嗱，帶多2包翻屋企，整俾你屋企啲太子仔太子女嘆下啦。